自己跑咗出去，我都仲以為過唔到啊！上次第3次係過唔到啊嘛，所以呢次其實係比前邊嗰3次仲更加之緊張。但係呢隻馬咧，賽前咧蔡航同我講狀態非常之好，所以我覺得應該 OK 嘅呢隻馬。咁今次係咪潘頓主動問你攞嚟？咁都唔係嘅，咁我希望都係好馬配好騎師啦。咁其實隻馬而家內閃嘅問題，其實蔡航有冇同你講過會唔會點樣改善下佢嘅咧？始終都係細咯，佢可能俾多啲時間佢適應，咁啊會改善嘅。咁你又點睇隻馬嘅前景咧？希望佢可以次次都跑第一啦，梗係有馬都希望我跑第一，但係個狀態係好 fit 嘅呢隻馬。你覺得隻馬會唔會可以跑長啲咧？蔡航同個意思就話可能暫時1200 OK 嘅話，係繼續俾佢跑1200，再跑多2-3次，可能機會俾佢再試下1400咯。佢話一級一級上啊嘛。好啊，希望吳生繼續贏多啲馬。多謝各位，唔該晒，唔該晒，唔該晒。